今日我哋嚟到港人熱推嘅樓盤華發商都旁啊，華發天璽，哇，270度無遮擋嘅山景住宅單位啊！依家最後一棟啦，加多啊，首付32萬就可以上車噶啦，就喺我哋南灣華發商都旁啊！小區自帶會所，東南亞嘅園林、健身房、瑜伽室，仲有呢啲無邊際嘅泳池，你有冇中意？嚟上示範單位望一望。相當嚟我哋示範單位112平方，做到南北通4房啊！呢邊封埋窗，做埋護欄，好靚仔啊！出邊呢就係我哋嘅生活陽台咧，同埋一間書房嚟嘅，乾濕分離衛生間啊，真係好靚啦！嗱，呢個位置咧又做咗一排斗頂嘅櫃啊，你睇下呢個位置夠晒闊落俾你啦，真係舒服，真係靚！嗱，出去咧就係我哋嘅入戶嘅位置送嘅智能家居啊，都係大金嘅中央空調。南北通真係好舒服，開放式廚房，所有見到嘅品牌廚具都係俾晒你嘅，每間房都係通風採光，真係靚。睇小區園林啊，哇，真係靚！500米就係我哋南灣華發商都，5分鐘就到噶啦。嗱，呢邊270度嘅主人房，後房設計一排櫃，直望我哋下沉式嘅會所、健身房、瑜伽室，講咗噶啦，係嘛？真係好舒服，可以翻到香港嘅入口就係港珠澳大橋啦，5分鐘時間就得啦。嗱，再感受下，舒唔舒服？依家單價就係2萬多少少吓，就可以搞掂佢噶啦。你哋有冇中意？有中意嘅朋友，下方3條6發詳細資料俾你。